咁近排咧就收到呢個觀眾問題啦，咁就話咧，好似聽講呢排唔少人咧都諗住喺 PSA 度轉會，咁就問下我有咩睇法。咁咧我嘅睇法咧就你直接跳到結論啦，你睇完呢個就可以走。結論就係咧，睇咁多呢啲級牌嘅新聞做乜嘢啊？咁時間咁多，不如做啲有意義嘅嘢啦。反正咧我自己睇法咧就係 PSA 繼續都會係龍頭嘅。咁咧如果你唔中意呢條片，唔中意呢條片咧，咁記得留個 dislike，留個 comment。話下我咧，咁你就可以走啦。咁咧，對於有興趣咧，聽下點解我有咁嘅諗法嘅人咧，咁啊歡迎你就繼續留低啦。咁呢度係 KBGF TCG 啦，我就買埋咗日版同埋英文嘅 Pokemon 卡。咁唔知大家有冇興趣呢個事先聲明啊？咁呢個事先聲明就我基本上係唔 grade 卡嘅。咁你見到我買 PSA 卡咧，都係同其他人直接收翻嚟嘅實際嘅 PSA 卡嚟噶啦。咁主要都係 PSA 啦。目前好少有人賣其他嘢俾我啦。始終我覺得喺香港嚟講咧，我接觸到嘅大部分都係 PSA 卡。咁咧就講下呢個事情嘅緣由啦。咁就係緣由就係由呢個 PSA 收購嘅 BGS 開始啦。跟住之後仲有呢個就係有一個人喺外國咧，咁佢 grade 咗呢個 Zekrom and Pikachu 嘅嗰張 GX 嗰張 RR 嘅 GX， 好似 RR 英文版咧，佢 grade 咗好多張啦。咁然之後好似全部都係得9。咁嗰個人咧後來咧就賣咗俾呢個 PSA 啦。咁之後就見到 PSA 咧，就似乎咧佢 check 翻佢嘅 short number 咧，就發現佢張卡有10枚。咁咧啲人就話咧，會唔會係呢個 regrade 咗，即係 PSA regrade 咗啲人啲卡，即係專登 grade 啲人啲卡做9，咁佢就可以咧平啲咁樣 buy back，咁然之後就可以將佢全部轉晒到10，然後拎翻出嚟賣咁樣啦。咁呢個係傳聞1號啦。咁咧 PSA 咧係有俾一個解釋，即係點解發生呢件事咧？咁佢哋解釋就係話咧，因為咧佢哋 first grade 同埋其實咧佢哋都會 review 嘅本身都咁，但係咧佢呢個 buyback 嘅呢個系統咧，同埋佢呢個 review 嘅呢個進程咧就未同步，咁就變咗佢喺呢個 review 之前咧，就已經同個客講咧當係9咁樣 buyback 啊。咁呢個就係 PSA 嗰邊俾嘢解釋啦。咁你接唔接受咧？咁就自己思考啦。咁咧，咁今日我就純粹嚟講下，我覺得咧。即係出現咗啲各種嘅事情之後咧 ，PSA 仲會唔會繼續係呢個即係值得嘅 grade 啦？又或者係即係可能我覺得啲人轉會係即係我點睇啦？咁我自己覺得咁咧，呢個 grading 咧分咗2個，即係點解你會想 grade 一張卡啦？咁第一個就係可能你自己抽到張卡，跟住之後你又想 grade 咗佢，就保存好啲嘅卡。咁呢個係個人喜好啦。咁第二方面就係呢個即係投資買賣嘅呢個方向啦。咁既然係個人喜好嗰方面咧，就好快講完嘅。咁個人喜好就係你中意啲乜嘢就 grade 乜嘢啦，唔需要理其他人係點諗嘅，都唔使理。即係 PSA 唔 regrade 你啲嘢，咁都係嗰句啦。PSA 咧，除咗佢係呢個 personal card grading 啊，之外咧，咁都仲係 present again 啊嘛。咁就你唔中意個 grade set 到9啦。咁咧就即係個人喜好嘅嘢，就你中意 PSA 咯，中意 CGC 咪 CGC 咯。咁如果真係你問我嘅話，其實我中意嘅呢個鑑定公司咧，我係中意 PCG，即係唔知你有冇聽過 PCG 啦。咁咧，佢係如果你攞到呢個，即係如果你 BGS 攞到 Pristine 嘅話咧，咁佢就黑標啊嘛。因為 PCG 嘅話，佢都有嗰個金嘅一個 label 啦，即係佢話係一個真係一個鍍金啦。咁如果你去9分嗰啲咧，佢都有呢個銀咁樣啦。我自己就中意呢啲金金銀銀閃亮亮嘅嘢啦。咁所以我自己中意 PCG。咁但係你話喺市場上面有冇價咧？咁目前嚟講咧，都係冇乜價嘅。咁另外最中意嘅就係 ARS 咯，ARS 原圖藝術品一樣咧，都係非常之靚嘅。咁佢又唔係冇價嘅，但純粹就係流通量極低咁樣咯，即係可能講出嚟，可能有唔少人都直情唔知係咩嚟嘅。咁建議你就自己 Google 一下啦，呢個 ARS 嘅 step 係咩樣。咁咧就我哋就繼續講下呢個第二個方面咧，就係即係想投資買賣。咁我哋講咗 PSA 先啦。咁 PSA 就係即係叫做 grade Pokemon 卡入邊，或者加埋 Sports 卡啦。咁都幾乎係存在得最耐嘅呢個公司鑑定公司啦。咁佢流通量都係最大嘅啦。咁好多收藏家佢都中意，即係你知道有 set collector 嗰啲，佢中意成 set 都係一樣嘅。咁儲開 PSA 嘅人，咁佢其實將會繼續儲 PSA 咧，係一件即係都非常之正常嘅事啦。咁另外咧就係一啲人話 PSA 係即係有存在運氣，有可能 regrade 之後咧，咁就會唔同咗 grade。咁老實講，間鑑定公司都係咁樣噶啦。咁另外咧就係即係而家 PSA 卡咧，幾乎係如果你知道咧 GameStop 咧，佢搞緊呢個 Power Pack，咁佢就係即係簡單嚟講就係抽卡，網上抽卡啦。咁佢就指定係要 PSA 卡噶。咁另外 Fanatics 咧都有佢自己嘅一個同類型嘅產品啦。
跟住之後仲有即係各種唔同嘅網上嘅抽卡嘅呢個公司嗰啲咧，好多時佢哋都係淨係侵 PSA 卡玩嘅啫。咁我覺得咧 PSA 有咁大個護城河咧，你話佢會突然之間冧，又或者係我會覺得你應該要轉會咧，咁咪真係唔特別建議嘅。咁另外咧，咁啲係而家啲人話轉會啊嘛，佢哋話 PSA 唔夠準確，所以佢哋決定要轉會揾其他呢個更準更加好嘅鑑定公司。咁即係你諗翻咧，唔揾 PSA 咁你揾邊個同佢鑑你啲卡咧？咁咧都有幾間都大大地啊，即係 PSA 之後細啲嘅公司嘅。咁例如你可以揾呢個 CGC 啦，咁 CGC 係一間咩嘢公司咧？咁就即係叫做新過 PSA，因為以前係淨係鑑呢個漫畫嗰啲嘅。咁喺上一次即係 Covid 期間呢個 Pokemon 非常熱門嘅時候咧，咁佢哋咧就開始咧鑑定埋呢個 Pokemon 卡啦。咁咧佢關於佢嘅呢個新聞有啲咩咧？就係都係好似上年嘅事情，即係2025年定係24年嘅時候咧，咁啊 grade 個假嘅 prototype 嘅卡啦。咁就係好似係有一個人聲稱佢自己係以前係呢個 Pokemon 員工，佢一堆呢個好舊嘅嗰啲試版嘅時候嘅嗰啲卡啦。咁咧就結論咧就發現咧有啲係真嘅，但係有好多咧都係2024年嘅時候印完之後咧就拎咗去 CGC 嗰度成功鑑定咗嘅。咁嗰個咧就係一個即係7位數美金嘅呢個詐騙案啦。咁即係 CGC 就會 grade 咗啲假卡，雖然都唔係話 PSA 冇 grade 過假卡啦，但係即係你唔 grade PSA， 你 grade 其他公司 CGC 都係有呢個問題咯。咁另外咧就係呢個喺 CGC 開始呢個鑑定呢個 TCG 嘅時候咧嘅早期咧，佢哋係有呢個9同9.5，然之後有10分嘅呢個 grade 啦。咁好耐之前啊，唔知道即係大家嗰時喺 hobby 未咯？咁但係嗰時咧，當年咧佢又決定要取消呢個9.5嘅，咁咧就都俾人爆出嚟，就係有呢個內幕交易啦。咁佢就臨出呢個消息之前咧，即係有啲人咧就買咗好多呢啲9.5嘅卡，咁即係9.5係平過10噶嘛。咁然之後佢買咗勁多呢個9.5咧，咁佢宣布咗取消9.5之後咧，咁啊 send 晒入去 regrade，咁全部變晒10咧，咁咧就賺咗好多錢咁樣咯。咁所以咧，即係 CGC 都係有佢自己相關嘅醜聞啦。另外，即係 CGC 同埋 PSA 一樣啦，到中間都係換個 label 啦。然後即係 CGC 嘅本身係佢好似一開始係藍色底嘅 label，咁而家變咗白色啦。咁相比起 PSA 佢轉 format 咧，咁啊轉得仲多啦。咁就 CGC 嘅新聞就係咁樣咯。然後你話去到 BGS 咁咧，就即係如果你以呢個買賣嘅角度嚟睇咧 ，BGS 最大問題就係 grade 得好嚴，同埋咧，如果呢張卡唔係一個黑標嘅呢個 BGS Pristine 嘅話咧，咁基本上個價咧就低啦，同埋佢喐得好慢啊。咁即係如果你係做生意，你想 grade 完之後賣，然之後 grade 完，然之後賣，然之後一路重複嘅話咧，咁你用 PSA 卡嚟做咧係會快好多嘅。咁就即係 BGS 就係咁嘅情況啦。咁同埋咧 ，BGS 咧近排咧都俾呢個 Collectors Universe 咧咁就收購咗啦。咁所以佢嘅未來係如何咧，不確定嘅。我自己都有喺個先舊片咧，就講過我點樣睇呢件事情啦。咁但係整體嚟講咧，市場咧或者人咧都係中意確定嘅。咁啊 PSA 咧睇個樣都唔會俾人入，都話唔會收購到佢噶啦。咁所以咧佢就繼續會繼續存在啦。咁 BGS 俾人收購咗之後，充滿咗不確定性咧，咁就可能都會影響到啲人即係鑑定嘅呢個諗法啦。咁錄呢條片嘅時候咧，咁就見到咧，Collectors Universe 宣布咗咧，會將 BGS 嘅呢個新嘅鑑定卡咧，就叫做 upgrade 啊，咁就變成可以網上面睇到佢嘅 scan 啦。咁咧，我覺得某程度上嚟講咧，BGS 咧基本上係算係一個，除咗因為黑標之外咧，基本上係唔係好入流，即係以呢個 tag 啦，同埋以佢哋網頁設計啊，同埋佢所有 customer service 嗰啲嚟講咧，基本上都係非常之不穩定嘅一間公司嚟嘅。咁但係俾人收購完之後咧，就到大家拭目以待，到底未來會係點樣啦？跟住你話咁，我哋即係唔問 CGC， 唔問 BGS， 咁你揾 tag 啦。我見呢排咧都有唔少人喺 social media 上面咧都推廣 tag 啦。咁我自己咧就覺得佢個 step 咧就係你要有啲嘢喺個底嗰度，咁先會靚咯。咁就即係普普通通對於我嚟講，我自己就唔特別中意啦。咁如果係即係因為我覺得咧，如果底要褪到啲嘢先靚咧，咁其實我 magnetic holder， 然之後去擺個底度擺啲擴展殼，咁其實都一樣靚嘅。咁但係咧講翻去呢個 tag 嘅呢個宣傳重點啦，宣傳重點就係 AI grading 啦。咁某程度上你問我咧，我覺得呢個 AI grading 咧就係即係點講咧，即係好似即係幾年前嗰啲乜嘢都叫做電子就好似勁啲咁。即係如果你係呢個即係個 channel 大部分都係成人啦，咁就好似即係好幾年之前咧，即係好似大學嘅學科，只不過係普普通通嘅科，加個 global 落去咧，咁啊大家覺得佢勁咗啦。
咁 tech 咧，我某程度上都會覺得咧，佢加個 AI 落去咧，咁就好似勁咗咁樣，即係佢可能真係 AI，佢真係用 AI 嘅。咁但係你知其實有好多而家啲人，即係明明係即係可能炒菜機械人，即係其實係用機械人，即係舊嘅 technology，佢個 AI 落去咧，大家就覺得佢勁咗咁樣啦。咁即係我覺得 tech 可能即係佢唔知佢係咪真係 AI 啦，有時需要講 AI 令到大家覺得佢勁啲咁樣啦。咁即係佢一嚟就係佢即係比較新嘅公司啦。咁都係話即係新嘅嘢咧，喺頭嗰幾年咧，佢會 fail 嘅機會都非常高。咁你話係咪要而家就 grade 咧？咁唔知道。咁都係話你個流動性方面咧，咁自然新嘅流動，即係啲人見得少咧，咁都影響佢呢個即係叫公信力啦。咁同埋即係都有人一路都係玩呢個 regrade 啦，咁就都係有時試過去無啦 grade 個7啦，第二次 grade 個10啦，咁即係咁佢同你講 AI 佢都未必每一次即係 repeatable 咁樣啦，都係從 grade 實驗都係一樣咁係咁啦。咁另外就係即係 tech 啊 PSA 啊嗰啲咧，都不時都有新聞話啊整爛咗人哋張卡，然之後照 grade 咁樣，就即係你上得多啲網咁，成日都見到呢啲咁嘅新聞噶啦。咁即係間其實你話如果你想鑑定揾間冇醜聞嘅公司咧，基本上都唔存在嘅。單在你話到底邊個醜聞衰啲，咁呢個就你自己感覺下啦。咁但係你問我咧，我覺得 PSA 仍然都會維持主流好長嘅一段時間嘅。咁但係喺呢件事件入邊咧，我覺得咧，即係喺 PSA regrade 呢件事件入邊咧，我覺得你最大嘅學習咧，應該係咧，大部分嘢都係 noise 嘅，你全部其實都可以唔使理嘅。雖然咧我都會拍片講呢啲咁嘅主題啦，咁但係我喺個 YouTube channel 嚟噶嘛，我想大家睇嗰啲片啊嘛。咁咧，如果冇片就冇人可以睇到嗰啲片啦。咁所以咧就揾啲熱點嘅話題嚟講下咁樣嘅啫。即係好似頭先我同你睇過嘅啲所有新聞咧，其實咧呢個網上面啲人嘅記憶力咧係極之短暫嘅。即係你玩完幾個星期，即係整多一兩個月之後咧，就已經冇人會 care 嗰單新聞嘅。咁即係例如咧，我頭先同你講嘅所有新聞咧，咁如果你係呢個新嚟嘅朋友咧，你可能聽都冇聽過嘅，因為即係過去咗啦。咁另外咧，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呢個 Snipe 就係呢個 Propstein 咧，佢話唔玩 eBay 之後出咗嚟，佢自己玩呢個 Snipe 啦。咁都係即係呢個網上嘅拍賣平台啦。你想象係 eBay 咁樣，但係規模細好多啦。咁佢都俾人發現咧，佢有 shoe bidding 啦，即係佢自己 bid 高啲嘢，然之後就可以收多啲 commission 啦。然之後同埋有呢個洩漏咗呢個客戶嘅資料咁樣啦。咁就即係然之後咧，佢玩咗唔知玩一個月都唔知有冇得就接咗網站咯。咁仲有冇人記得呢件事情咧？咁好明顯就唔多啦。即係呢個係靠新聞嘅，不過可能香港有少啲人即係關注呢個寄賣外國嘅寄賣服務啦。咁但係咧有一單咧唔知道你哋會唔會記得啦？好似上年嘅時候，即係上年年頭好似講得多啲嘅，就係呢個關於 CT scanning 啦。咁就簡單嚟講就係有個人咧去拎咗呢個即係 basic 嗰啲盒咧，就拎去做 CT scan 嘅，發現原來可以睇到咧到底入邊嗰個 hollow 咧到底有冇噴火龍咁樣啦。然之後逐包卡包咧都可以拎去 CT scan。咁嗰時咧啲人又覺得咧地球就嚟要毀滅啦。咁呢個燒得 investment 咧，即係除咗你話舊嘅 pad 可以稱重之外咧，原來而家仲可以 CT scan 嘅。咁即係嗰時啲人又係覺得就冇啦，而家收集呢個全部呢個原封嘅卡包咧都準備收檔啦。咁但係到而家呢個2026年嘅呢個1月啦，咁仲有冇人 care 呢啲新聞咧？咁好明顯就係冇啦。咁所以咧就係即係各樣呢啲咁嘅新聞咧，其實對呢個大嘅市況咧都係一啲影響都係冇嘅。咁然之後翻去即係 specific 啲呢件事件啦。咁就算你覺得咧呢個鑑定卡嘅未來咧就唔係 PSA 最大，會係即係當我哋中意 tech 先算啦。咁我見有好多人都推呢個 tech 啊，咁講 tech 啦。咁你覺得未來咧係 tech 嘅，咁但係咧有冇 PSA 一個體量咁大嘅公司同埋 tech 呢間，即係相比起 PSA 嚟講，算係一間蚊型嘅公司咧。咁即係由 PSA 冇咁受歡迎啦，去到兩間即係我當 tech 會越嚟越受歡迎啦。然之後去到兩間勢均力敵啦，然之後再去到呢個 tech 要超越 PSA 咧，係一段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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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之長嘅時間嘅。咁你係咪需要呢一個 moment 你就覺得要即刻轉會啦？嗱，你記得我以上講嘅大部分咧，都係以你嘅目標係鑑定卡，然之後拎去賣一張鑑定卡去獲利為前提嘅。個人喜好咧係完全不討論嘅，喺我呢部分嘅討論入邊。係咁，你係咪需要而家就即刻去轉會咧？咁冇玩啊，係啊，我都覺得即係冇乜必要啦。我覺得與其你係即係擔心呢個 PSA 會唔會唔係一個龍頭嘅公司咧，咁多時間做埋晒呢啲，因為我覺得有少少多餘，即係負責 entertainment，即係我覺得 entertainment 係好重要嘅。
咁但係就唔好太認真，係咁。如果你係即係想唔想擔心呢個具前瞻性嘅話題嘅話咧，咁不如擔心下嗰間嘅鑑定公司，即係而家 PSA 同埋 CGC 咧，佢 backlog 都係唔少嘅，即係佢哋鑑定嘅時間咧都係比以往係長嘅。咁不如你擔心下佢哋清晒佢啲 backlog 啊，同埋即係可能 power pack 啊嗰類 repack 咧，佢哋買咗好多 low end 嘅平嘅 step 之後咧，可能唔會再收新嘅鑑定卡。咁然之後會唔會出現咗好多咧啲人叫 junk slap 嘅呢個，即係唔知咩廢卡都有走去鑑定嘅嗰啲鑑定卡，即係會對呢個鑑定卡市場有咩影響咧？我覺得你擔心呢樣都實際過擔心到底應唔應該要喺 PSA 嗰度轉會啦。咁另外就係咧，其實呢個世界咧唔睇 YouTube channel，又唔睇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咧，就應該要快 subscribe。係咁咧，世界上唔睇 YouTube channel 咧，唔喺任何 social media 上面嘅人咧係超多。我哋呢啲咁 niche 嘅呢啲新聞啊，好多時冇人 care， 就算係儲 PSA 卡嗰啲人咧，都係冇人 care 嘅。咁所以咧，就算你係網上面睇到啲人話轉會咧，係咁呢個咧就唔係攻擊任何人。我其實我都即係你見到我啲咁嘅人咧，我真係冇乜特別去留意啊。到底邊個話佢要轉會啦咁樣啦，應都係有時 fresh look 到見到啦。YouTube 可能見到 thumbnail 啦，我都唔會真係睇條片嘅，因為我覺得全部都係 noise 嘅。咁咧，即係我都老實嘅同你講會轉會嘅人咧，其實可能有好多都係講下嘅啫，即係除非佢係一間大嘅卡鋪啊。咁如果唔係咧，其實大部分嘅普通嘅呢個收藏家咧，你老實講，你一年 grade 到幾多張卡啊？冇玩啊！係其實即係你 grade 到嘅卡唔係好多，咁你轉唔轉會其實對咧，即係對其他人係冇乜影響噶嘛。你係唔需要參考嘅，可能一年就係 grade 咗10幾張卡嘅人噶嘛，咁參考嚟做咩啫？冇意思嘅成件事。係咁，大部分人一年都唔 grade 幾多張卡啦。然之後有啲人咧講佢話去轉會咧，就純粹係寫喺個 thumbnail 同埋呢個標題嗰度咧，比較吸引目光。咁佢講到佢好嬲啊，咁大家都中意 drama 噶嘛，即係好似呢條片咁樣咧，都係大家中意 drama，咁你會睇完，咁其實佢齋講嘅就佢講完之後你睇完之後，佢可能 YouTube 有盈利嘅，咁佢好開心，咁就講完咁就算數啦。咁有啲人咧就係佢講佢要轉會，咁佢講嗰下都好認真嘅，咁但係佢講完之後咧，可能都係諗完之後，就可能我頭先提過嘅各種 point，佢係諗住買鑑定卡嘅話咧，可能諗完之後都係覺得都係揀翻 PSA 啦。咁唔通佢翻去 D 片咩？又或者唔通佢出條片同你講，我都係諗完之後都決定唔轉會啦。咁呢啲做乜嘢？都唔會有人做啲咁樣嘅嘢噶嘛。咁個情況就好似即係你個同事日日都同你講，我翻埋今個月出埋糧，我翻埋今年攞埋花紅之後咧，咁就唔做啦，我要活辭職就轉工。個個都咁講噶啦，等佢真係轉工嘅時候先算啦，好唔好？係啊，咁樣咯。咁咧就假設有啲咧，佢真係話佢轉會咧，佢都真係轉會噶。咁但係可能咧，佢真係轉完之後，佢試過幾 round 呢個 CGC 咁先算啦，試過幾 round tag 咁先算啦。可能最後咧又冇幾耐咧，又翻都係 grade 翻 PSA 啦，或者到 PSA 之後可能 backlog 冇咁多，即係快咗之後，咁大家唔記得咗呢件新聞之後咧，咁可能佢又翻去 grade 呢個 PSA，咁你唔會知噶嘛。咁到底去到最後有幾多人真係決定佢要轉會，而且佢以後都事實上真係唔會再 grade 翻 PSA 卡咧？咁呢個係沒有辦法知道嘅事情嚟噶嘛。咁既然都沒有辦法知道嘅，諗咁多嚟做乜嘢咧？咁所以結論都係啦，唔好睇咁多即係網上呢啲奇奇怪怪嘅新聞啦，即係包括呢個 channel，唔係你要聽埋我講呢種，我哋就嚟講完噶啦。係咁咧，就已經有時間咧，都係得閒睇下啲卡價，睇下到底有啲咩卡值得買，有啲咩卡值得 grade，咁樣咧，我覺得對你嘅人生都仲比較有意義。係咁咧，就呢條片就大概講到呢度啦。咁我就恭喜你啦。咁如果你係唔知點解你會睇呢個，你唔會 speed up 呢條片嘅話咧，咁你就差唔多浪費咗20分鐘咧喺度聽呢條咁無聊嘅片咯。咁不過係咁，都希望你有少少得着啦。咁如果你中意呢類片咧，中意唔知道發生緊咩事嘅片咧，咁就你可以 follow 啦。唔係喎，YouTube 係叫 subscribe 係啊。咁你可以 like 啦，我 comment 講俾我聽啦。我呢啲 point 有幾咁唔合理咯，記得 comment 多幾次，係可以 comment 多啲，comment 多幾次 OK 嘅。但係 like 咧記得如果 like 單數嘅次數係啊，或者 dislike 都 OK 嘅。dislike 咧就要 dislike 雙數嘅次數，係呢度係 KBGFTCG 啦。咁買我哋 Buy Sell Trade 日文同埋英文嘅 Pokemon 卡啦，買我啲卡，全部嘢喺 description 嗰度，咁就搵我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